Canon 咧今日咧終於公布咗呢部全新嘅 EOS R6 Mark III 啦。咁今次咧 Canon 咧好明顯地咧都話自己咧係要 set 一個 new standard 俾佢啊。咁其實啦，之前啊隔離台都已經有講過咧，就係呢個級數嘅機咧係一個 standard 嘅機啦。咁今次 Canon 咧就明顯地話呢一個係一個 new standard， 咁即係話咧佢嘅規格啊各方面咧都係咧喺而家同級嘅機種裏面咧真係一個新嘅標準嚟㗎。咁佢粒 sensor 咧就擁有呢個3250萬像素啦，咁係一個新設計嘅 sensor 嚟嘅，保留咗咧每秒40格嘅連拍，而佢最多咧可以咧用 RAW 啊連拍到150格咁多添㗎。咁佢今次仲新增咗呢個 P Capture 嘅功能啊，可以咧預先拍到20格咁多㗎，即係話如果你 set 每秒40格嘅話咧，可以組成半秒咁多㗎。咁講真啦，你話一般打雀影佢忽然間起飛嗰下咧，基本上係實夠㗎啦。對焦方面啦，咁雖然咧佢冇上面嗰兩部機嘅 Eyes Control 啦，咁但係咧仍然會有呢個 AI 主體辨識功能啊。咁所以咧你話佢對焦啊追焦啊完全係冇問題㗎。講真啦，雖然佢上面嗰兩部機有 Eyes Control 啦，但係我相信大部分用家都係寧願用翻機身嘅 AI 主體辨識咯，因為咁樣係仲快過你用眼去揾個焦點㗎嘛。咁除咗影相啊，而家嚟講拍片都係好重要啦。呢部機可以咧喺一個冇 crop 嘅情況之下咧，俾到 4K 120P 你啊，應該係同級裏面咧最勁嘅一部嚟㗎。兼且因為佢嘅3200萬像素嘅 sensor 啦，所以咧佢可以提供到咧7K Open 機俾大家㗎。咁要留意啦，當你 set 7K Open 機嘅時候咧，咁係要用翻咧佢個 Video Wall 㗎。咁我覺得係理所當然嘅，唔通我用得 7K Open 機，仲揀翻啲高壓縮嘅格式咩？用 Wall 就最好啦。咁外形方面啦，呢部機咧就同上一代咧就差唔多。咁啊，老實講啊，而家嚟講啦，呢部機佢都算係輕巧㗎啦，因為佢個 size 同以前咧單反年代咧一啲比較 low end 嘅單反咧係真係差唔多 size 啊。咁不過咧，佢而家咧跟呢支24-105咧，我覺得就好似有少少頭重尾輕咗少少。如果你揀翻佢支28-70-2.8咧，我覺得咧就真係絕配啦。咁而呢部機我相信咧，對於好多人嚟講，包括我自己啦，另一個最大嘅驚喜咧就係佢定價咧只係19280啊，即係19,000頭啊！咁講真啦，比起上一代咧，佢係冇加過價㗎，亦都比起隔離台同級機咧係更加平少少添㗎。咁但係佢嘅規格咧，喺而家嚟講咧係同級裏面最勁喎，真係超抵啊！咁除咗部機之外啦 ，Canon 今日咧就同時公布咗一支咧45mm f1.2 STM 嘅鏡頭啊。聽到支鏡用 STM 又冇 L， 就知道佢係一支平價嘅鏡頭啦。冇錯，佢定價咧只係3280蚊，3280蚊真係平到癲咗啊！咁當然啦，即係呢一刻咧我就未同大家試到啊，因為 Canon 未有 sample 俾我。不過咧，我就覺得只要佢收啲光圈已經好好咧，咁我就已經好滿意啦。因為呢個價位嘛，咁當然啦，如果佢全開嘅時候個光學質素都好好嘅話咧，就真係正晒啦。不過呢一刻咧，我自己就唔敢下判斷住，咁啊希望 Canon 咧快啲可以借到俾我同大家試啦。今日咧介紹嚟到呢先，因為冇得同大家試啊嘛。咁啊，如果大家想睇我試咗新機新鏡咧，記得訂閱我個頻道啊。咁下次再見啦，多謝各位，拜拜。